各位爸爸媽媽，你哋好，我係 Miss Carol，我係一個香港嘅幼稚園英文老師，我教咗廿幾年㗎喇。我知道好多家長都知道，同小朋友講英文故事可以為佢哋創造語境，但係當你走入書局，你會見到成千上萬嘅英文書，應該點樣揀好呢？我哋可以將呢啲書分成兩類，第一類係繪本。第二類係為拼讀學拼音而設嘅 reader，佢哋其實有好大分別㗎。先講故事繪本，佢哋就係我哋平時好傳統用嚟同小朋友講故事，故事性好強，圖畫又好精美。我哋嚟睇下呢幾本就係例子啦。喺一個沉浸英文嘅環境裏面，小朋友就算唔識讀嗰啲英文字，佢哋都享受聽故仔，因為佢哋可以睇圖，嗰啲圖都好靚。你可以喺嗰啲圖嗰度見到有唔同嘅表情，你亦都可以見到有唔同嘅物件，可以同小朋友討論，可以發展佢哋嘅同理心，增加佢哋嘅詞彙。至於 Phonics Reader 又係點嘅呢？你嚟睇下呢幾頁，通常配合 Phonics 學習而設計嘅，有押韻啦，會不斷重複某個發音。佢哋嘅好處咧就係非常針對性。呢啲書係俾一啲已經學咗 Phonics 嘅小朋友，慢慢去拼嗰啲字，學自己讀，練習佢哋學過嘅拼音技巧。當佢哋識自己讀，又理解到嗰啲句子。我識自己讀喎，呢種興奮呢，呢種成功感呢，係幫佢哋由聽故事過渡去自己讀故事嘅呢一個過程嚟嘅。所以話英文故事繪本嘅重點就係享受親子閱讀，係為興趣而讀嘅；而 readers 咧係為學習而讀嘅。重點係鞏固佢哋嘅拼音技巧，同埋建立佢哋嘅閱讀信心。咁樣各位父母應該點揀呢？我建議，如果小朋友喺4歲以下嘅，就着重睇呢一個繪本啦。但係如果佢哋已經學拼音啦，就可以繪本同埋 readers 間住讀，鼓勵你嘅小朋友自己讀。當佢唔識得解碼某個字嘅時候，你就從旁協助佢。佢越讀越多嘅時候，佢成功感就會越來越多噶啦。每晚同小朋友講故仔咧，係你哋嘅好溫暖嘅親子時間嚟嘅。你係可以俾到佢哋好大力量去愛上英文嘅。大家加油啦，努力！今次我就分享到呢度，下次再見。